已經好多人問我啦。嗱，咁呢一支咧，佢叫做乜嘢咧？佢叫做咧，佢入邊咧有嗰個羊胎盤素嚇，佢係磁體血羊胎素童顏精華乳。冇錯。童顏精華乳，咁佢舊年咧佢就係乜嘢啊？舊年係99蚊9，佢係3支嘅。冇錯。咁我諗住，因為我咁耐冇做過啦，佢叫我上，咁我今日咧係幾耐咧？佢諗住叫我做一個雙11，叫我做一個雙11大促，按翻99蚊9，3支有冇人要？有冇人要？因為呢個之前你哋已經好多朋友仔用過啊，包括阿啤啤亦都上過嚟講過，話呢個好好用，比佢用緊嘅嗰啲仲要好用嘅。你咪走住啊！你哋咪走住啊！99蚊3支，但係今日咧，如果佢要連上嚟，佢要我推嘅，我叫佢送一個贈品俾你哋，係，好唔好？好。你話俾我知喎。我叫品牌方連上嚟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好嘅。品牌方。喂，哎，在的，小袁姐姐你好，听得到吗？我告诉你是这样的哈，我这个我平时跟你们做开那个活动是99块钱3支的。对，但是现在双11了，我已经1年没有上过了，有很多新的人，有很多新的事物发生，这个东西好不好用？那一支好唔好用？已经好多人问过了。你这样，因为我双11我要搞一个活动，因为我又快生日了，你们又说会送一份小礼物给我，不如这样吧，我不要你们的小礼物了。你今天来到小袁姐姐的直播间，你这样吧，你给个数额给我，我今天呢就拍一发誓，就是99块钱就视频。小袁姐姐，就是今天很感谢你邀请我上来啊，然后我也提前祝你生日快乐。就是你99塊發視頻，之前沒有。有冇人用過先？有冇人用過呢支嘢嘅？呢啲精華液你就算攞嚟塗手都抵，因為佢30幾蚊一支嘅精華液。如果我今日將呢個價錢打到99蚊9 4支，就等於20幾支，25蚊一支都唔使。精華液啊，大佬，你攞嚟塗咗手，再塗支手霜你都抵啦。我攞嚟塗隻腳啊，腳板底都抵啦。而且佢用咗之後咧，佢即刻好快咧，佢就會緊緻提拉嘅。你用咗我呢副精華液，再敷個面膜，你睇下佢緊唔緊緻，提唔提拉？我們這個有什麼好？我們這個臍帶血的話，它今天要破價的話，這個機制應該有點難。我這邊的話已經跟老闆說了，能不能4支？如果要4支嘅，有幾多人拍？我核下數量。只能夠今日啊，只能夠今日發個手卡過嚟，梁仔。好嘅。我們這個是4000海拔以上的黑山羊臍帶做的，這個臍帶血精華，它對4000米以上嘅黑山羊臍帶，快啲發個手卡俾我。就之前姐姐這邊有用過嘛，然後也賣過幾場，反饋還不錯。就是三瓶這個機制呢，我們是一直賣的。突然間視頻嗱，因為我哋嘅臍帶血咧，對我哋嘅啲皺皺啊，仲有咧，佢入邊咧，佢可以咧令到我哋啲紋紋咧癢啊，同埋滋養啊，同埋我哋皮膚好乾燥啊。佢除咗有臍帶血啊嗰個提煉，仲羊胎素喎，羊胎素嘅臍帶血喎，仲有乜嘢啊？佢入邊仲有10幾種嗰個植物提示嘅喎。冇錯，佢呢個咧裏面有我哋嗰個除咗我哋嗰個羊嘅臍帶啦，個胎盤啦，跟住同埋咧仲有我哋嘅個煙酸胺啦、角鯊烷啦。即係如果你想我哋兩面啲皮膚個毛孔細細嘅，想我哋啲紋紋少少嘅，想佢提拉嘅，如果你話要平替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呢一款，因為舊年用過嘅，今年99蚊，我要求佢俾多支我哋，就當我生日禮物。阿啤啤如果喺度嘅話，啤啤可以連上嚟，啤啤因為佢自己用過啊，非常之好嘅呢支。係。敏嘅，你打開一支正裝，你問下佢，我這樣敏敏的打開一支正裝，如果用得不合適，可以退嗎？7天。我們的話3瓶的話是可以退的。得唔得？你現在這樣，你給我多少份？我給你30份。你問一下那個標標啊，你哋要嘅出聲嗱，阿標標呢一支嘢，舊年係咪99蚊3支？你好啊。呢一支係咪99蚊3支？舊年。對呀。我今日要求佢俾4支，作為我嘅生日禮物。非常好啊！你聽唔聽得到？阿啤啤搞乜鬼啊？啤啤你飲醉咗？你飲醉咗啊？嗱，如果你要嘅話，佢真係可以提拉緊緻噶。嗱，我叫佢，你說是30份，是不是？就是我也在直播間，然後我看到大家也在公屏上扣4嘛，但是給不了太多，不然的話我們很虧。你這樣好不好？你給50份。30份姐姐30份好嗎？那你先上，你們準備下，1、2、3，上架。咁就上咗啦。個鏈接裏邊咧，佢鏈接裏邊顯示係1支嘅，但係啱啱佢已經應承咗話發4支，你哋到手會有4支啊。到手會有4支啊！到手會有4支。如果你舊年用過嘅，因為我1年都冇買啦，就係進入秋冬嘅季節，我會推1支嘅啫。你攞嚟搽手你都抵啊！我哋呢啲嘢。其實呢支精華咧就唔立嘅，其實都幾爽嘅。鏈接上寫4支係因為我叫佢做定好4支嘅喎，亮仔。你話乜嘢啊？阿啤啤冇啊，即係話俾你聽就唔立嘅呢隻精華係爽嘅，即係唔會話好似黐立咁樣咯。搽完之後，佢第一佢唔會立，佢第二咧佢可以咁樣去提住我哋啲皺皺同埋紋紋，提住。係啊。
六塊錢都可以。沒有，我六塊錢都可以冇皺紋嘅，用到。白方那個，如果是用了7天內的話，開了1瓶，然後如果覺得不行不喜歡的，然後要退的話，那怎麼退法？直接退3支回來就好了，然後客服會幫咱們處理。退3支啦，嗱，如果你用咗，你直接退3支就得啦。用睇唔睇到啊？這個活動只限咱們雙11，然後支持小圓姐姐這個生日，好嗎？你睇清楚喎，你睇清楚喎，佢用咗之後咧，佢紅色嘅嗰啲臍帶血咧會滲入去你嘅皺紋嗰度嘅喎，滲入你嘅皺紋嘅啫喎。冇錯冇錯冇錯。你可以問下喎，因為我未曾賣過99蚊嘅喎，佢因為我生日而破咗呢個機制喎，破咗呢個機制喎。99蚊3支，但係依家就99蚊4支，真係。咁你多咗1支都抵啦，大佬。係啊。仲有一個嘢喎，你仲有一個問題喎，佢意思係話俾你聽，你以前你係咪3支？咁而家咧佢俾4支你，其中1支係俾你做試用嘅，你用完嗰支試，即係你用7日內，如果你覺得唔滿意嘅，你退翻3支得咯喎。佢無啦啦俾咗1支用喎。佢係無啦啦俾咗1支你用，你用完之後你唔啱嘅退翻3支就得啦。呢個朋友仔話香港嘅莎莎專櫃嘅磁帶，呢個咧佢之前有個明星代言嘅，我忘記咗佢叫咩名啦，唔知佢叫高乜嘢啊？唔係高咩？唔係高人。佢話乜嘢啊？香港有得買，你意思係同埋一個牌子咩？我唔知喎，我唔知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9份，剩翻9份，香唔香啊？你問下彪彪。唔香嘅，佢冇咩味嘅。唔香嘅，冇乜味嘅。佢嗰度你睇上去，你擠出嚟嘅時候，你見到一啲紅色一點點嗰啲係臍帶血，跟住然後咧你可以搓開佢，一搓就搓開㗎啦。你唔使驚住咁話，我會唔會用咗之後一笪笪紅色？唔會㗎。係啊，唔會，絕對唔會。而且好快乾，好快吸收。冇錯，即係佢好水性咁嗰隻嚟嘅，嗱就唔會話似赤直嗰隻嚟嘅。唔會㗎，佢好自由。你搽咗我搽隻手我都抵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搽隻手都抵啊！你睇下佢成分，佢個核心成分咧就係臍帶血啊，係羊胎盤素嘅臍帶血。如果你想你嘅皮膚緊緻嘅、提乜嘢拉嘅，你可以睇睇佢慢慢地，佢緩慢地滲入吸收，佢一啲都唔立，一啲都唔油，而且咧佢好貼妝㗎。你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搽一塊面可以敷一塊面膜咧，佢會提咗上去嘅，會收緊你啲皮膚嘅。你可以問下做個面膜嘅，搽咗上去做個面膜嘅就知道啦。舊年用過嘅你就知道佢好唔好用啦。你可以搽隻腳、搽隻手㗎嘛，咁平20幾蚊1支。